大家好，我係華強北老鄭。嚟華強北買3C產品一定要到趙信仔老鄭呢度。我呢度冇任何套路，冇暴利。今期又帶咗好多新品俾大家，至緊要水母音響哈曼嗰隻啊嘛。依家華強北啱啱出咗一隻非常之勁噶啦，咁我一次過價錢咧就到底。你其他地方買唔到噶啦，一定要係我 fans 先買到。好，咁我哋廢話唔多講，依家先上第一款產品啊，呢隻戶外音響啊，大家可以以後自己可以去查噶啊。呢隻咧就係佢防水嘅，同埋呢個係一個可以調時間啊，或測速啊，你踩單車或者摩托車嗰陣時用到嘅。佢係8W嘅，個聲音幾好，音質幾唔錯。顯示速度顯示速度呢度仲有個 A 市可以下載嘅。咁大家嚟我鋪頭嗰陣時，如果有興趣嘅話，嚟我鋪頭嗰陣時再講啦。佢都可以帶翻出去戶外，佢係防水嘅啊，有個扣，同埋我哋有條插電線。咁呢個係個支架，個支架係放喺摩托車上或者單車上嘅。呢個就係戶外音響啦，落雨都唔怕㗎，浸水都可以㗎，勁㗎呢隻戶外音響。咁呢個俾大家嘅價錢係100蚊，冇錯，你冇聽錯，100蚊啊。咁內地自己嘅價錢我自己揾啦，我揾過一次啦，我嘅價錢都係最低嘅，都係內地京東或者淘寶都係賣百幾蚊嘅人紙，我俾大家嘅價錢100蚊1對1。好，都係俾大家試下音質先，呢個音質俾大家聽下。OK。是那樣萬般無奈的凝視，渡口旁 OK， 找不到。質感都好好㗎，幾有分量嚇。好，呢隻細蚊個嚟睇我哋呢隻水晶五嗱，睇我哋呢隻水晶五啱出嚟嘅，兩隻色，黑色仲未出，依家啱出咗白色。嗱，好靚㗎嚇，咁開機俾大家睇下先。佢有個 A 市原聲，佢可以聽佢個，可以調佢個音嘅。我俾大家試下先。我啲音響耳機同埋之前介紹啲產品如果大家唔係第一次睇我視頻嘅話，可以翻返我之前啲產品去睇下，好多非常之多嘅產品未開嘅。好 OK 啦，開機啦。佢咧呢個燈光有7種顏色嘅。OK， 連上嗱，呢個係第一個色彩，佢有7個色彩，1個、2個嗱，佢呢啲後邊都係單㗎，同嗰隻哈曼一樣㗎音質都幾好㗎。佢係功率係130W，好勁㗎。不過我呢啲唔插膜，因為都要賣出去，我都唔插膜啦。呢個3、4、5、6，對，第七隻係跟住音樂嚟嘅，呢個有啲沙沙聲，就係因為佢個膜冇撕。OK， OK， 點解關咗燈？算啦，係咁噶啦。佢係直流電嘅呢隻要插住個電線先可以噶。你喺屋企度用
仲可以嗱，佢有一條 AUX 線，即係可以插喺電腦啊、電視啊，仲有 USB 啊、TF 卡啊。呢隻係最新嘅水母音響嚟嘅。咁有呢隻你就唔需要去揾嗰啲客碼啊嘛。咁嘅價錢抵到非常抵啊！幾錢？我都唔同大家講咩謎語啦，就係俾到大家嘅價錢就係350蚊，350蚊嘅價錢，你去其他地方全部都買唔到，起碼人哋都買唔賣你5嚿水啦嚇，5嚿水。咁呢隻就係華強北出嘅，音質都幾好。咁之前我講過啦，哦，對，係咯，佢有個 Ace。佢有個 Ace，即係嗱，我已經連住啦。佢有個 Ace，佢呢度有可以自己定義㗎，流行、舞曲、爵士、慢歌，佢仲可以調嘅，收佢個名都可以。OK。之前呢個 Ace 就得翻我有一隻樣品啊嘛，喺邊啊？放喺邊？哦嗱，呢隻佢先有個 Ace 可以調嘅，呢隻音質都唔錯，都呢隻樣品嚟㗎，得一隻啊。呢隻嘅價錢咧就同上面呢隻係一樣嘅，呢隻仲貴少少添。不過俾到大家都係350蚊，同埋呢隻目前係白色嘅啊，呢隻水晶五係白色嘅，黑色嘅要過幾日就有㗎啦。不過一定要預定啊。音質都非常之靚，大家可以嚟我呢度試聽，俾到大家嘅價錢就係350蚊，人哋絕對冇嘅。咁仲有呢隻 L90 Marcus， 佢呢隻係 L99， 咁人哋華強北之前買嘅全部都係 L90 啊嘛，呢啲全部都係升級品。佢哋兩個有咩唔同？其實入邊啲嘢全部一樣嘅，聲音都係一樣嘅，即係外邊唔同。呢一個係按鍵係嘛？呢一個係觸摸屏嚟㗎。音質都非常之好啊！價錢咧就係220蚊，220蚊俾到大家啊！大家可以嚟呢度試聽啊！咁正常價錢出邊賣都係300-400蚊，你知㗎，你買過你哋知㗎啦，我啲價錢好實在㗎啦，冇得最低㗎啦啊！咁我琴日都講咗，仲有呢個哈文係嘛？180蚊，同埋。呢個就加100蚊就可以㗎啦，唔要300蚊啦，就280蚊，280蚊，180蚊，音質都非常之靚。好，今期主要係音箱，同埋我小視頻有講過啦，不見不散。依家呢部成為我鎮店之寶啦㗎，個音質真係好勁。後邊仲有其他產品，我依家目前係攞咗幾隻樣品過嚟嘅，呢隻音質非常之好啊！大家得閒過嚟試聽，同埋呢一隻呢隻俾大家嘅價錢我都講，呢隻俾大家嘅價錢係500蚊，我呢度1對1，大家可以去俾㗎啊，500蚊正品，網上係699蚊，網上係699蚊啊，全局統一價係699蚊人紙，我俾大家嘅價錢係599啊，599大家知㗎啦，呢個係大麥版嘅，我未出嘅啊，咁大家睇啦呢個。就係呢個啦，全局統一市場價699，咁我500蚊俾到大家，大家知道㗎，我肯定係好薄利，非常之薄利，差啲就蝕晒本㗎啦。仲有呢隻貴啲，不過佢個音質真係好勁，同款馬來西亞同款嗰啲幾錢啊？1比1嘅嗰啲都有賣到300幾蚊啦，咁我呢個唔使嘅，我呢個俾到大家嘅價錢就係300蚊，佢呢個係 TWS 可以2個串聯，個音質好靚，真係好靚，同埋後邊呢個機甲款嘅都係好靚噶啊！我俾大家聽下先，一定要聽下呢部。我已經之前串聯過啦，佢而家開機會自動串聯。OK， 佢而家自動串聯㗎啦，聽到啦，我放下音樂先。哇，個聲音真係好勁！
呢隻我之前都串連過啦，俾大家睇下先。目前得翻兩隻色，其實有呢隻有隻橙色，嗰隻有隻買白色，不過依家都冇貨㗎。啊，睇下個款啊，好勁㗎，都可以支持串連，正品嚟㗎，完全不輸嗰啲 JBL 啊，嗰啲馬靴啊，價錢仲 OK。嗰隻咧就300蚊，質量好好啊。呢隻俾大家嘅價錢係220蚊，220蚊，同嗰隻一樣價錢啊。不過因為呢啲正品啊嘛，貴啲。要理解。嗱，俾嗰隻聲音就細少少，不過如果你嚟我呢度試聽，你就感覺到好勁。中意音樂、聽音樂嘅，千祈唔好錯過啊 ！OK。同埋呢兩隻我都有，水母音箱由大到細我都有啊嘛。呢隻兩隻LP 991同埋92，俾到大家嘅價錢就係100蚊啊，100蚊。咁呢隻咧就好價錢好平啊。睇下如果你買得多嘅話，我送俾你多錢都得。不過唔講價錢啊，呢隻好平，成本係好平嘅。咁呢兩隻我之前講過價錢㗎啦啊，呢隻係80蚊，同埋呢隻係70蚊，識轉㗎啊。OK， 咁同埋我之前有講過嗱，啲吹風機我呢度有嘅，得一隻頂配版英規嘅，我都備好貨㗎啦。呢隻我自己屋企用咗5年，質量係非常之 OK 嘅，嗱，嗰啲度執行標準啊、3C 全部都 OK 㗎啊，質量好。你喺出邊俾人哋唔使俾人哋做水魚亂咁通啦，價錢我呢度就係得一隻。如果你最想要最好嘅，咁你直接去買品牌來芬啊、大新嗰隻2000幾蚊嗰啲，有錢嘅話我唔介意㗎，啊直接去買嗰啲就得。如果想要華強北買啲吹風機嘅話，我冇錯㗎啦啊！我呢度頂配版就係一隻，我都冇嗰啲渣嘢，呢隻3C經過驗證嘅，質量 OK， 俾大家嘅價錢係100蚊啊！數量有限㗎，我唔係好多貨㗎，咁。OK， 我睇下仲有啲咩啊？未同大家介紹嘅有，你出嚟，我呢度咧啲支架係嘛？啲手機支架，呢啲冇充電嘅，全部係俾大家係50蚊啊！你哋可以自己去問㗎，賺唔到幾錢嘅。呢隻係有個時鐘嘅，係掛喺車上中間嗰度。呢個有個睇去睇，有個錶啊嘛，可以睇嘅，放喺中間嗰度。呢隻係新款嘅，質量好，全個係合金嘅，比較貴。呢個就係俾大家係OK， 咁俾大家價錢係80蚊，同埋呢隻係可以充電嘅，都係80蚊嚇。呢兩隻係100蚊啊！人哋賣幾錢啲？有個人話我比人哋貴嘅，咁你睇下人哋幾錢？人哋賣128蚊喎，我100蚊，好嘛？100蚊，呢隻110，呢隻都係100蚊啊！咁老鄭呢度係冇任何套路嘅，價錢都係實在俾大家好低噶啦，大家唔使懷疑啦啊！咁啊呢隻冇錢賺噶啦，都係100蚊啊！呢隻係可以吸可以吹嘅，呢邊係出風係嘛？呢度係吸嘅。好啦，仲有呢個係嗰隻充電寶啊嘛，插喺手機後邊嘅，係新款嚟嘅呢兩隻。依家全部都係1機1碼，有身份證㗎啊！仲有我之前講嘅呢個充電寶啊，固態電池，唔知嘅可以睇我前面啊，全華強北獨家，目前個個都冇嘅，因為我哋未做好，未鋪出去華強北，到時鋪出去個個都有，目前係冇嘅，得分我一個有。OK 啦，下期我同大家影啲手錶啦，好嘛 ？Apple Watch 哦，唔係 Apple Watch，係華強北嘅 Apple Watch。有一隻頂配藍牙版嘅，就係呢隻款，就得呢隻款。佢兩個嘅視頻咧，我就放到後邊。佢有個，我係一個賣貨嘅，唔係一個幫人哋測評個。
測評個博主測評嘅話，人哋揀好嘅講，揀啲嗱喳嘅就唔講。咁我有一隻係非常之好，佢嘅兩個視頻同埋防水都非常之勁嘅。我將佢哋3個嘅視頻放喺我後邊，跟住咧同埋我卡片聯繫方式我都放喺視頻後邊希望大家多啲支持我。好啦，咁呢期就咁多謝大家支持，好，下次見，拜拜。好，那再晃一下，给客户看到水，对，这水光芒了，对，光芒在里面了。收到。你好啊，今天晚上有空吗？出来吃宵夜，我们在2马路山街4巷52号。